用 alcohol spray 唔好搣晒紙仔，知唔知？因為太貴。抹噴咗佢，然之後就抹，用咩抹？清隻手，然之後就執一副新嘅 dressing set， 真有新嘅。咁副 dressing set 係應該擺面頭，得嘛？好，下邊執咩啊？人哋有 tray 俾你啊，我都有執個 tray 俾你，整齊齊。如果唔係咧，你點咩啊？一支唔知乜嘢擺嚿紙乜嘢，求其擺晒落去下邊。啊，可想而知你幾櫃桶幾污糟。整我哋有個 tray， 點亂都係翻個 tray 係個殼。OK， 擺好晒落去個 tray 度，好啦。如果呢度擺 tray 咧，垃圾袋就唔準擺喺度，你擺隔離嗰度噶嘛。垃圾袋。永遠都係垃圾袋，開咩嘢都係開個節，攤開佢。一連係咪個口夠大啊？啊，死懶鬼一條咁樣落去，係嘛？呢個唔係我嘅。好，唔好開，唔搞笑。連親乜嘢都係用膠紙，唔好習慣用 micropore。出去訂房就俾人頂㗎啦，因為10幾蚊一卷 micropore 嚟亂垃圾袋，明唔明啊？習慣咗你出去咧，冇人會鬧你嘅。可能兩條膠紙，冇錯，份屋線唔好一條揼咁合埋嘴啊！所以2條個口夠大，就連咗係掂。OK， 好。開始啊！有陣時譬如 NS 嗰啲啦，做親咩症之前，第一望下 doctor's prescription， 睇醫生個處方。哦，睇完 NS 邊日子邊個 patient，NS dressing 做邊一度？哦 ，QD 好，而家去到病就應該清醒啩。阿陳生，幫你洗傷口，你要去廁所嗰啲啊？唔使啊，好啊。可唔可以等我睇下你傷口喺邊啊？揾下咯，你都知除褲除衫除邊度啫？問下邊一度。好啦，睇個傷口，然之後就話我轉頭執咗啲嘢嚟幫你洗，好冇？你話好啦，好。出嚟啦，咁就要執出嚟咧，就係會執好呢個初療啦，係咪 ？OK， 咁然之後推抹咗之後個初療手唔準喺上面添，喺呢度嘅咁推噶嘛 ，OK， 推到 patient 嗰度啦。咁咧就嗱，我入去 patient， 即係我推初療入去幫佢洗手之前，我手咩上我手提洗乾淨。記得下邊有個 hand rub， 好啦，我入到去病度，如果你手係唔要拉鏈啊，嗰啲嘢做啊，或者墊開張被咧，好啦，做晒啲嘢 hand rub。忘記一樣嘢，你實講嘢㗎啦，所以你記得帶翻個 mask 啊。即係你一出乜窿出嚟之前就帶翻個 mask， 明我意思啊 ？OK， 好啦 hand rub， 然之後咧就開個消毒包之前就望一望 dressing set expiry date， 2015，no damage。OK， 好啦，開係點開啊？佢個袋咧喺中間，咁樣開，唔係咁樣開，得唔得？咁樣開，好啦，開完之後隻手可以喺裏邊掂喺中間，好啦，跟住個敷料外層，我係少少痛下，翻呢隻嘅傷口嘅外層敷料嘅膠紙，咁如果黐得好緊要咧，就撳住個角落頭裏邊嗰層嗰時。唔係好痛啊！要傾偈啊，同病人傾偈，我要硬嘅你都唔做佢，都唔係熱裝啊！呢個膠紙啦，呢個outside dressing啦，咁點啊？唔好喺度咁樣猜污糟嘅，跟住就抌落去，得唔得？然之後 hand rub 20秒，睇得唔得喎？計啊，20秒。好啦，跟住咧就開個 inner layer， 知唔知佢點包㗎？所以咧，我哋係淨係掂住個角，開呢一個，拉呢一個，拉咗佢會反彈噶嘛，淨係個角拉佢先，跟住拉呢一個，唔好拉啊，跟住掹呢個落嚟，咁樣正直。點解啊？你呢度一拉就兩塊就合埋嚟㗎啦，知唔知啊？唔好對角拉啊，你側邊拉，拉完之後攤翻咁啊埋。
寸到，唔係 sterile。sterile 嘅上邊唔好去喺度灑嘢，倒乜嘢要係 sterile fill 上邊4至6寸。好啦，然之後好定咁樣拎咗個 layout 鍵，慢慢拎，因為我睇住你啫嘛。唔好諗住，咁啊唔好啊！我當見到你就冇得申訴啊！拎親隻鉗拎真係慢慢拎，拎起呢塊，隻手洗過你都係兜起到似貓狗咁。好啦，打開個位，好，開咗個 inner layer，就掹隻隻隻手嚟嘅 inner layer dress。跟完啦，跟住咧等啊，基本上咧就唔好掂垃圾袋，高啊高啊，地底要高。以前係要咁樣抌，不過唔中，所以我哋俾佢哋低少少 ，OK？ 抌完啦，跟住咧就拎啲 NS， 哎呀冇 NS， 又後邊俾佢好啦，第一次個 NS 係number 4啦。咁如果寫明係 Hippolyte 你就落 Hippolyte 啦嚇。Hippolyte 嘅話咧就一定要 Hippolyte 即係 Cohesive， 一定係要 aqueous 嘅，你1%。好啦，跟住睇睇佢 expire day 幾時？2012。好啦，開咗蓋未？哎呀，冇開蓋，我而家開，我就要寫翻日期，開得可以用。哎呀，今朝開咗，咁我睇睇今朝幾多點？哦，原來仲喺24小時之內，真係仲可以用，係嘛？啊，過咗24小時，唔好意思，唔用得咁。咁就係問你呢啲嘢，咁你點講啊？I can use it within 24 hours。OK， 開個蓋，喺呢邊慢慢咁倒多啲，唔好倒唔少，倒唔少一陣間又翻轉頭就倒係玩。得倒，如果你倒得慢手震震，倒完啲水流咗落嚟呢度嘅話咧，流咗嚟呢度咧，唔夠水都唔好即刻倒啊！再倒佢翻轉頭咧，咁就 contain 你哋點啊？揾張紙抹咗佢一口水，然之後再倒，得唔得？如果唔係落咗嚟呢度，再落翻去 contamination。好啦，倒夠啦，攞翻個蓋，唔好跌落地啊個蓋，係咯，搞翻上去你又死啦嚇，唔好跌啊！好啦，跟住拎起兩隻手，一塊哥斯都冇，喂，點塊哥斯你啊喂？又係金餅啊！金餅都講笑。OK。確齊嗰啲。好啦，一塊嘢嗱，唔聽曬，唔好話同你哋講開親都死啊嘛，所以唔開就算。但係如果唔係話 Sir 話開啦，咁你都要開啊！開係點啊？唔緊要，開拎起佢，唔好攤得咁開。咁我哋拎一最緊要咧對住個兩個角嘅手，唔好掂到佢啊！見咗兩隻角，跟住行開。點解啊？因為個 sterile 上邊唔好揚嗱，夾實啲，盡量隻手向下，嗰兩隻鉗啊嘛，咪點嘅傷口嚟嘅，隻手嚟啊！真係好啦，咁點鋪啊？鋪位就算數，鋪唔靚扣你1分，唔好嗰1分。唔好諗住喺度點，喺度揈下，咁咪盞死手型咯。如果你靚嘅咧，其實好要求高就咁，不過遲啲啦，等你做咗護士，我先要求。而家唔好咧，佢死得快。OK， 得唔得？求其擺到去算數。啊，得啦。你好。好啦，跟住咧，記得嘅鉗係點啊？咁樣，頭先倒咗水嘛，已經擺咗一塊係我印嘅，一塊係 dressing 嘅。好啦，揸鉗唔好平啊，唔好咁樣鉗，咁就係咁樣鉗，咁樣啊！你話俾我聽，咁樣唔肥，爭1寸，我話你肥咗你都唔知，咁永遠都篤落去，掂濕晒啦，你可以揼濕晒啦，然之後咧就流。如果你技巧好咧，倒啲水啱啱索咗大半，你就咁印2下已經唔使流，因為啱啱索晒你。OK， 但係咧一定要濕個 surface 掂個傷口。OK， 好啦，拎起啦，冇嘢扭嘅話咧，或者係點扭啦，扭到而家你要做 transfer 係點啊？拎起打橫齋呢個，但唔好咁啊！
唔好掂嗰隻鉗。To patient， 點隻手嚟啊？呢個傷口，傷口點啊？有乾淨嘅地方就抹咗乾淨嘅地方，抹完乾淨望一望，然之後揼。好啦，第二嚿，咦，冇乾淨污糟分喎，因為一個金一蚊銀咁大，咁啊點啊？我就要洗裏邊先，from within，由裏邊洗出嚟。點解啊？因為皮膚有好多 normal flow 啊，我洗完皮膚再洗裏邊咧，你揩到落去就帶咗啲 normal flow 落去個傷口度，就變咗 infected。所以由傷口洗出嚟，就算你嘅傷口係 infected wound，都係由裏邊洗出嚟。嗰啲叫做 within outward。如果個傷口有斜度咧，就由 top downward。點解啊？如果 top downward 啲水咧就向下流。OK， 所以點解咧？得啦嗬。跟住乾淨嘅洗乾淨，然之後先係洗污糟，唔係洗乾淨揩埋污糟出，唔係咁計啊。OK， 好啦 ，one swab once， 然之後 swab 完就揼每一次 new surface rotation。好啦，呢個鉗好難 rotate 到90度，180度。好啊，咁啊停啦，冇得喐啦，拎個第二嚿，再拎起。然之後喺另外一邊咧就再洗，得洗到裏邊乾淨晒，然之後先至好洗 surrounding 個 border 嗰啲邊，然之後洗皮膚，你個敷料冚幾多就洗幾多。好啦，乾淨拎起 transfer 擺上去放手，輕輕印一印，唔好咁樣印，因為呢度污糟。輕輕印又冇拮到佢痛，咁拎翻起，拎唔起啲，呢個神機啫，大家伙，拎起，咁，然之後同翻轉頭，呢個敷料，拎起個敷料，拎起呢邊 transfer， 擺上去，所有傷口一定有2塊或以上敷料，即係2塊或以上 gauze，OK， 擺上去就可以擺低。然之後就拎1寸 micropore 圍邊捆住佢，係啦，咁就完成咗第個問題。哇！呢啲毛冇啦，得唔得？我哋剪咧，我哋唔打井嘅，我哋通常啱啱好四方方好靚，會有啲咁推出嚟，得唔得？咁就好靚啦，得唔得？然之後收起晒所有嘢，跟住洗完成咗病啦，然之後洗手。如果你去揾病人之前係個床欄係擺低咗，方便你洗傷口咧，你走嗰時上翻個床欄先入。因為我而家用緊啲 non-touch technique， 我唔需要我手 suppose non-touch 冇周圍揩污糟嘅，我唔需要話又唔洗手又唔洗手 ，sorry 啊，唔使做啲咁嘅嘢，得唔得？除非你見到係要做，得。但係將成件事完成晒之後咧，你就真係用水洗手。咁跟住到你就會坐低寫翻你嗰個record documentation。Normal saline to normal saline done. Normal saline dressing done to left forearm。換size幾多？乾淨唔乾淨 ？X 地有幾多？跟住 gauze apply 或者先你個名有冇寫漏啊 ？Dressing done。refer 嗰度都睇到㗎。做咩啊？邊度啊？嗰張紙啊，我打出嚟嘅。哦。貴3年世。點樣走？冇電啊！睇下。